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2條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茄子啦。咁我呢，就好鍾意食茄子嘅，因為茄子呢，佢含有好多嘅花青素啦。而花青素第一呢，可以保護眼睛啦，另外呢，仲可以預防脂肪肝，降低患上糖尿病嘅風險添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茄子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因為茄子嘅果肉呢，含有單寧酸嘅，所以呢，佢一接觸到空氣就會變成啡色。咁我就會將切好咗嘅茄子洗一洗佢，洗走咗佢表面嘅單寧酸，咁樣一陣啲茄子煮出嚟就唔會變黑㗎啦。另外呢，我仲會用鹽嚟破壞茄子果肉嘅海綿組織，咁樣呢，煮茄子嘅時候就唔使驚啲茄子會吸勁多油啦。咁將啲茄子擺埋一邊15分鐘先啦。2粒嘅蒜頭啦，我會將佢切成片嘅，同埋呢，我都準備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生薑嘅。另外呢，我仲準備咗1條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五花肉啦。咁若果你覺得五花肉比較肥膩嘅話，都可以轉用梅頭瘦肉嘅。咁我會將呢一個餸嘅食譜呢寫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而家啲茄子呢，就已經醃咗好多水出嚟啦。咁我會將啲水榨乾佢，咁頭先落咗嘅鹽呢，就會跟隨住啲水流走㗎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都會將啲茄子再洗一次嘅，將殘餘嘅鹽分都清洗乾淨佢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用個中大火燒熱咗大概1個湯匙嘅油之後，將五花肉擺落嚟啦。我要煎到啲五花肉呢兩邊都金黃色嘅，每一邊需時大概5-6分鐘左右啦。另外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1嚿大概100個 gram 左右嘅鹹魚喎。咁我用嘅呢係梅香鹹魚嚟嘅，好香喎！啲五花肉呢煎到金黃色，好靚啊！咁我會將五花肉反轉佢，將另一邊呢都煎到佢金黃色嘅，咁樣呢，可以將五花肉多餘嘅油脂煎出嚟啦。咁一陣呢啲五花肉食落唔單止唔會油膩，而且呢仲會好甘香添㗎。將煎好咗嘅五花肉夾起咗佢備用先，用返頭先剩低嘅油，將蒜頭同埋薑爆炒到佢微微地金黃色啦。就好似而家畫面你哋見到嘅狀態啦。我會將鹹魚加落嚟煎一煎佢嘅。咁梅香鹹魚呢，受咗熱之後，好快就會散開。咁樣呢，鹹魚嘅味道就會好容易俾食材吸收到㗎啦。睇下，話咁快啲鹹魚已經散開晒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五花肉倒返落嚟，炒均勻咗佢之後，再加入大概100 ml 嘅清水之後呢，轉用個細火將佢煮3分鐘嘅。
花肉吸收咗鹹魚嘅鹹香味，個味道真係香到令人流晒口水咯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茄子都加埋落嚟啦，翻炒均勻之後，再加入50ml嘅清水，keep 住用個細火煮佢2分鐘啦。哇，香到呢！所以話呢，用鹹魚嚟煮嘅餸，個香味真係歐雲奪魄，冇得輸㗎。睇下啲茄子肉仲係白雪雪，一啲都冇變黑到㗎。而茄子皮呢，就依然 keep 住佢艷麗嘅紫色，係咪好靚呢？呢個餸食落嘅味道呢，係鹹香可口嘅，茄子嘅口感又腍又滑。五花肉呢，一啲都唔油膩嘅喎，而且呢，喺鹹魚嘅加持之下，食落係滿口鹹香。呢個餸用嚟餸飯就真係一流啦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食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煮呢個餸俾你嘅屋企人試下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